日就嚟到一個罅坑正記麵館啊，燒臘飯麵啊，呢個就燒臘嘅菜單，又有燒雞、白斬雞、叉燒、燒鴨、燒肉。呢個就係罅坑正記麵館啊！今日嚟咧就試下呢個有咩食喺呢度？豆豉啊，雲吞麵，跟住雞飯嗰啲啊，飯啊，嗰個叉燒係咩麥汁叉燒啊？應該係咁講。嗰個就係賣咩啊？嗰度？雲吞麵、客家麵、冬菇雞腳。哦，雲吞麵、客家麵、冬菇雞腳啦，鴨都 OK 啦，鴨都 OK 啦，冬雞鴨嚟。東雞鴨啦，咁樣咧就係嘛？係冇分享啊！呢個就罅坑邊度啊？罅坑尾正記麵館啊！分享。你所賣嘅呢個就金瓜板麵、乾撈，呢個係清湯、魚滑粉、西刀麵粉。頭先分享嘅呢個咧就係呢個菜單啦，價錢表心啊喺呢度。呢個就係燒肉，呢個就係冬龜鴨肉。呢個三層小肉，呢個燒肉係老闆自己親手燒嘅。呢個就叉燒，我哋食叉燒咧，就肯定要配呢個靈魂燒。總之我哋食雞飯、食叉燒、食燒肉，梗有留到呢個靈魂辣椒。呢個就係冬龜燒鴨，鴨普通。咁一個燒肉咧，頭先我所試過燒肉可以，呢個就叉燒，呢個我試過叉燒。叉燒可以，呢個燒鴨，冬龜燒鴨，還可以啊，分享。